講句唔好聽咧，唔會有一個所有國家都覺得日本係最好嘅國家嘅世界存在啦。呢啲事情套到任何國家都係如此，亦都唔會有所有國家都覺得美國係最好嘅國家嘅世界存在㗎。其實你都知啦，今年無論係國內定係日本咧，好似雙方嘅新聞同埋網絡環境咧，對彼此嘅報導咧同埋評價，其實都係比較負面嘅。會唔會影響你私底下用啲日本產品時候嘅心情咧？冇咁誇張啊嘛，咁你冇理由因為報道比較負面就將屋企啲日本嘢抌晒噶，你將部日本車賣咗佢啊嘛，要錢喎。而且我覺得將立場同埋買唔買聯繫埋一齊，本身唔係就係一件好奇怪嘅事。確實。不過其實講真啦，之前都試過嘅，中國12年嗰陣啊嘛，我嗰時屋企個風扇都差啲俾人抌㗎。嗰陣咧，如果你話唔跟埋啲人一齊去叫做反對啦，啲人就話你唔愛國嘅。呢段出唔出到街㗎？我冇講過嘢喎，我求生啊！咁我屋企當時環境真係咁啊嘛。